跟随耶稣的门徒，看他视角一直去模糊，复活显现成就预言，喜樂的傳教救靈魂，喜樂的。第二日，留喺海對岸嘅群眾睇見只有一隻小船留喺嗰度，就知道耶穌冇同佢嘅門徒一齊上船，只有佢嘅門徒走咗。但係從提比黎雅有另一隻小船嚟到，靠近咗我主祝謝後眾人食餅嘅地方。當群眾一發覺耶穌同佢嘅門徒都唔喺嗰度嘅時候，佢哋就上咗嗰啲小船，前往葛法翁嗰度去揾耶穌啦。當群眾喺海嘅對岸揾到佢嘅時候，就對佢咁話：辣彼，你係咩時候嚟到呢度嘅呢？耶穌就回答佢哋咁話：我實實在在咁同你哋講，你哋揾我，並唔係因為睇到咗神蹟，而係因為食餅食飽咗。你哋唔好為嗰啲可損壞嘅食糧勞碌，而要為嗰啲存留到永生嘅食糧勞碌，即係人子所要賜俾你哋嘅，因為佢係天主聖父所印證嘅。佢哋又咁樣問啦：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先至算係天主嘅事業呢？耶穌又回答佢哋咁講啦：天主要你哋所做嘅事業，就係要你哋順從佢所派遣嚟嘅。佢哋又話：咁樣你會行啲咩奇蹟俾我哋睇呢？好叫我哋信服你啊！你要做啲咩事呢？我哋嘅祖先喺曠野裏面食過嗎哪，正如經上邊所載嘅，他從天上賜給了他們食物吃。於是耶穌就向佢哋咁講啦：我實實在在咁同你哋講，並唔係梅瑟賜俾咗你哋嗰啲從天上嚟嘅食糧，而係我父現今賜俾你哋從天上嚟嘅真正嘅食糧。因為天主嘅食糧係嗰個由天降落嚟並賜俾世界生命嘅。佢哋又咁樣講啦：主啊，你就將呢啲食糧時常咁樣賜俾我哋啦。耶穌就回答佢哋咁話：我就係生命嘅食糧，到我呢度嚟嘅，永遠唔會飢餓；信從我嘅，總唔會口渴。但係我向你哋講過，你哋睇見到我，仍然唔信。凡父交俾我嘅，必定到我呢度嚟；而嚟到我呢度嘅，我必定唔會將佢哋捨棄於外，因為我從天降落嚟，唔係為執行我嘅旨意，而係為執行派遣我嚟嗰位嘅旨意。派遣我嚟嗰位嘅旨意就係，凡佢交俾我嘅，叫我連一個亦唔可以遺失，而且喺末日仲要使佢復活。因為呢個係我父嘅旨意，凡睇到子並信從子嘅，必定獲得永生，並且喺末日我要使佢復活。耶穌教導我們要信從依靠天主，愛主愛人寬恕仇人，憐憫弱小，履行真理。